管理方面基本上都係由你哋負責嘅喎。咁邵大夫嘅角色佢係做啲咩嘢嘅多？其實理論上咧，佢係要管理翻佢自己間廠嘅，哪怕我哋真係幫佢請埋啲工人姐姐各樣嘢，其實佢自己都要睇翻佢個廠嗰邊發生啲乜嘢事啊，各樣嘅嘢㗎。咁當然啦，另一個最重要，因為佢係投資者嘅角色啦。關於呢間廠嘅所有開支或者其他要用嘅錢啊，各樣嘢，其實佢係要俾嘅，就唔應該係情緒勒索啊，或者各樣嘢就借啲意就想我哋呢邊幫佢俾埋，或者幫佢頂住啲數。墊資，然之後佢之後找翻俾我哋，其實原意並唔係咁樣嘅。但係佢好似咧就係、我冇錢找啊，你哋都做緊㗎啦，咁你幫我頂住先咯，係啦，個感覺就係咁樣啦。而有啲地方係我哋喺當場嘅時候，我哋唔可以唔幫佢找咗先。例如係咩咧？電啦，就係、因為咧泰國咧政府咧佢嗰個即係嗰個條例就係你例如出咗個預結單啦，我假設啦，我哋而家係6月啦，5月嘅預結單咧就已經係喺6月頭就會出咗嚟㗎啦。咁嗰張預結單就寫到明咧，6月尾咧幾時就要找咗5月嘅電費。咁而你舉個例，嗰個 deadline 就係6月20號。咁佢通常有幾日嘅寬限嘅，咁但係你遲咗6月20號咧，每一日就會計息啦。咁如果去到咧你6月25號之前你都未找嘅話咧，佢哋就揾一個電工嚟就即刻 cut 你電㗎啦。咁你通翻電嘅時候就必須要找翻嗰個電嘅電費，加埋嗰個息口啦，即係遲找嘅罰息啦，同埋要俾埋個通電嘅錢嘅。咁其實佢咧好多時就係呢啲位咧就明知咧我哋唔會令到間廠冧啊嘛，咁佢就會借啲意就你幫我找咗先咯，我之後找翻啦咁樣啦。咁而另一樣嘢就係、泰國咧嗰個勞工法咧係保護工人嘅。如果你喺即係間公司唔同啦，有啲公司咧就係1個月出一次糧嘅，有啲公司咧就係每個禮拜出一次糧嘅，而有啲公司可能每2個禮拜出一次糧嘅。咁你係同啲員工之間有晒協議啦。假設你係拖糧嘅話咧，嗰個員工係可以即刻去勞工處咧告間公司。而我哋嘅牌照咧，如果即係我哋公司有任何關於勞工處去舉報我哋咧，我哋嘅牌照都會冇咗㗎，會因為咁樣而吊銷。咁佢就會攞住呢啲位就係咁你就算你即係你係一個原主嚟㗎嘛，咁我就算找唔足數，咁你都會幫我頂咗先，因為你都唔可以因為咁樣而影響咗你哋園區嘅牌照。咁佢就每一次就會恃住呢一啲嘢，或者佢根本就跑唔夠數啦。然後你哋都聽到啦，佢跑唔夠數唔緊要嘅有陣時，但係佢係採取一個咧鴕鳥政策嘅，佢係唔會應你機，哪怕斌仔又好，阿樂又好，我哋點樣打電話俾佢啦，或者喺群組寫好晒一啲乜嘢 deadline 各樣嘢，佢係完全唔應機，係唔會理。然後佢就會話俾我哋聽，我而家做緊直播，忙緊，或者我而家唔知乜乜乜做緊啲 YouTube 乜乜乜，咁我哋唔係 YouTuber，我哋唔識啦吓，咁就 hea 咗我哋噶啦。咁總之好多嘢就係 keep 住，佢就係攞住呢啲位而逼我哋去做啦。同埋當然啦，中間有好多電話一打嚟嘅時候，就已經係情緒勒索啊，發晒癲啊，喺度講埋啲説話就失晒控啊，咁樣就總之叫我哋揾翻一啲最緊急嘅錢要找。咁其實你一路咁樣拖，其實有啲錢可能唔緊急㗎，拖下拖下都變咗緊急㗎啦，係咪啊？明白。咁我想問阿姐，咁其實如果聽你所講，我哋理解啦，就係話例如工人方面啦，其實唔可以拖糧嘅。咁因為如果拖糧嘅話，佢哋去泰國勞工處嘅話，你哋有機會影響到個牌照，所以佢就知道呢個係你哋嘅弱點，因為影響到個牌照就影響到你哋嘅啦嘛。咁所以就你哋一定係會墊咗錢出嚟先嘅。電費嗰啲即係水電煤驚俾人 cut 啦，咁亦都會墊咗出嚟先啦。咁所以就擲落好多數㗎啦。咁喺 total 呢2年時間左右啦，年零啦，咁其實你哋大概係幫佢揞咗幾錢出嚟，而係未收得翻嘅。咁我斌仔嗰度你哋都睇到啦，嗰度有40幾萬嘅人民幣啦，咁就係斌仔揞咗出嚟啦，佢嘅人工啦。而我呢邊咧就係我呢邊係咁樣嘅，佢喺2月尾嘅時候咧，即係2025年嘅2月尾咧，佢已經開始唔找啲佢間廠嘅錢啦。咁你2月唔找嘅時候，你2月嘅人工啦，同埋之後嘅電費各樣嘢咧，佢係冇找到嘅。結果嗰啲錢就跌晒落我度，我幫佢找咗。其實加埋咧，我係幫佢墊咗70幾萬嘅啦，淨係佢間廠嘅開支。
咁而嗰陣時咧，即係未計佢爭你嘅租，已經70幾萬啦。未計，其實租嗰啲我哋一早已經傾好晒，佢嗰陣時係話冇問題㗎，協議晒㗎，但係佢都借頭借路係唔找啦。可能佢喺角度，佢覺得呢啲錢並唔係緊急嘅錢，因為唔找咧都唔會影響各樣嘅嘢，係啦。咁而另外啦，佢撇除租啊，咁另外嗰啲工人宿舍啊，各樣嘅嘢，其實加埋嗰度係已經係一大筆錢㗎啦。即係而家就欠工人嘅錢，工人其實應該係唔會點欠錢咧，因為你哋應該一直有幫佢墊住噶嘛。如果唔係啲工人會去泰國勞工處噶嘛，係咪啊？你走晒㗎啦，就知佢爭你哋嘅。但係有啲宿舍啊，即係員工嘅宿舍啊，其他一啲開支啊，一啲雜項咧，其實都係我哋呢邊已經印咗俾佢㗎啦，係啦。咁前後呢度 total 就爭你70幾。唔係，我自己印咗俾佢。咁另外仲有加埋啲員工宿舍其他哩啦啦，呢度都幾百萬嘅。呢度要計出嚟嘅話，其實我哋3月嘅時候已經係想同佢對數㗎啦。我哋已經有晒所有 Excel 表啊，各樣嘢同佢對數啊。淨係我呢一 part 已經係300幾㗎啦。咁但係佢根本完全係冇誠意係對數，佢係拉埋一啲有背景嘅人士出嚟，就嚟到就係不停咁樣鬧我哋啦，話我哋佢錢啦，各樣好多罪名就呃晒落我同阿樂度咯。而最嬲嘅係咩咧？我哋咁撲心撲命幫你，我哋成班人包括阿樂啦、斌仔啦、廚師成 team 人啦，全部人咁幫手，連埋我自己，你聽到我哋嘅全部人都係出錢出力。好用心為呢件事做好佢嘅，而佢最後係唔願意同我哋傾任何嘢，仲要佢要騷擾我哋嘅屋企人，佢仲要揾人去跟我啦，將啲追蹤器擺埋我架車度啦，跟住佢去過我屋企，但係佢竟然去我爹哋媽咪屋企啲70幾歲老人家嗰度貼我哋街招啦，仲要去啲江湖群組嗰度 po 我哋嘅嘢。po 我哋嘅相啦，然之後老作好多唔同嘅罪名屈我哋啦，例如咩咧？話我哋落降頭啦，呢個個都識落降頭。如果我都識落降頭嘅話，我即刻落去啊！真係。跟住話我哋落降頭，話我哋毒販，話我哋老千。仲有一樣最過分係咩咧？佢唔止喺香港造謠啦、搞事啦，佢喺泰國都搞事。喺泰國同我哋即係有啲相關，即係喺廠附近啦，同我哋有啲合作嘅人講啲咩咧？佢話我同阿樂喺泰國呢度咗人哋2億泰幣，然之後走咗佬。然後嗰啲泰國人係同翻我哋講，但係啲泰國人問翻我哋但係我哋揾到你㗎喎，點解佢咁樣散呢啲風出嚟咧？咁我嗰陣時我就會，我開頭唔知點解佢咁做啦，但係我而家睇咗咁多嘢啦，之後我就諗翻，其實係咪調翻轉阿邵大夫嚟啊？你係出面啊，咗人哋2億泰幣起碼，然之後將呢個罪名又屈落我哋度啊？唔好意思啊，一講到呢啲我好激動啊！唔使激動，唔好激動，係啦，即係我哋放鬆心情去講晒出嚟呢件事，我哋有好多人而家係睇緊嘅，係啦。我尋日都同阿大夫講咗啦，係啊，係非常之離譜嘅。佢呢個人係即係我哋都好多網民都習慣咗佢做法㗎啦。佢一同人反面會先向對家潑髒水嘅，係先抹黑嘅。咁呢啲嘢我哋再諗辦法去解決。我亦都尋日同阿邵大夫講咗㗎啦。大夫，你唔需要再揾人去做呢啲嘢㗎啦。總言之咧，大夫，我亦都喺度同你再重新一次去講啦。無論阿樂、阿謝、斌仔，又或者任何一個苦主，你再去騷擾佢哋，唔需要證據，只要佢哋俾人騷擾。邵大夫，我蒲鋒鋒講嘅，只要任何一個人俾人騷擾，唔需要證據證明係你做。就全部一律當係你做，唔好同我講咩證據，我係唔需要證據，全部當係你做也好，德寶也好，邊度都好，係啦。你阿媽身邊所有嘅朋友，佢成個 friend list，我全部會幫你洗版。講到明嘅，邵大夫，你有幾邋遢，我一定係奉賠俾你。我賺得呢波流量，我喺度收得咁嘅課金，我邀請得阿姐佢哋上嚟去做人證。
我就確保任何一個人你騷擾親，我都會幫拖。食屎啦你真係，唔需要咁激動啊！成日對住呢啲人唔好同佢太斯文得㗎啦，佢只會識得恰啲善良嘅人同埋好嘅人嘅。